你們要讚美耶和華，我的心啊，你要讚美耶和華。我一生要讚美耶和華，我還活的時候要歌頌我的神。讓我哋一同嘅禱告。慈愛嘅天父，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可以同心嚟到你嘅面前，願聖靈去降臨我哋每一個人身上，讓我哋用心靈同埋誠實獻上敬拜你嘅聖名。你就係嗰位創天造地嘅主，你嘅慈愛永遠長存，你嘅信實直到萬代。求你潔淨我哋每一個人嘅心思意念，叫我哋喺你嘅殿中專心嘅仰望你，讓讚美同埋感謝都充滿我哋嘅口，讓聖靈指引我哋去到敬拜。願一切榮耀都歸於我哋嘅父神，奉主耶穌基督得聖名字祈求，阿門。弟兄姊妹早晨。今日我哋又一次嚟到教會裏邊，一同去到去敬拜上帝。讓我哋將呢一刻分別為聖，放低我哋心中所記掛嘅事情，讓我哋選擇上好嘅福分，單純嘅專心去到敬拜呢一位創天造地嘅耶和華。讓我哋一同用詩歌去到歌頌，讓我哋一同唱呢一首詩歌響應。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輕聲嘆息，世上群生皆要響應，竭盡餘生榮耀你，你是磐石，永在的高台，在危難處你引領我心得勝，救主基督滿溢大愛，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十架無盡愛來贖我靈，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屬你一生讚美。我哋敬拜嘅唔單止係嗰位創天造地、創造一切嘅主，佢更加係愛我哋。佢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犧牲，流出寶血，救贖我哋嗰位主。讓我哋呢一生都讚美我哋呢一位愛我哋嘅主。讓我哋一同再唱呢首詩歌。如同蒼一再呼應，浩瀚繁星榮耀你，滿有能力，卻極之溫柔，稀罕我輕聲嘆息，世上群生皆要響應，竭盡餘生榮耀你，你是磐石，永在的高台，在危難處你引領我心得勝，救主基督滿溢大愛，
教我親身經歷壯闊傳奇，憑十架無盡愛來贖我靈，來換我全屬你差遣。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屬你一生讚美。我要高舉你是上帝，述說恩典廣大獻我頌揚，傳頌你成就了奇妙作為，容讓我全屬你一生讚美。弟兄姊妹，喺新一年裏邊呢，我哋好多時都會有一啲計劃喺我哋當中，但係當我哋計劃嘅時候呢，我哋有冇將神放喺我哋計劃裏邊，甚至乎呢係放喺計劃嘅首位呢？天父教我哋數算自己嘅日子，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嘅心，知道喺我哋生命嘅計劃當中，乜嘢先至係最重要。今日我哋就用呢首詩歌，將敬畏同埋感恩都獻俾我哋嘅天父。誰的冠冕，我以一生尋求你面。時光不要跑，轉眼成空，誰可經跨萬有在手中？求教我數算我的日子，願我選上這不懷冠冕，年日有多少，年華可老掉，如飛的一生當敬畏主。神教我數算恩典日子，願信心堅壯遵主旨意，來讓我展翅，強如香柏樹，餘生侍奉我主。你以恩典為年歲的冠冕，我以一生尋求你面。時光不要跑，轉眼成空，誰可經跨萬有在手中？求教我數算我的日子，願我選上這不懷冠冕。年日有多少，年華可老掉，如飛的一生當敬畏主。神教我數算恩典日子，願信心堅壯遵主旨意，來讓我展翅，強如香柏樹，餘生侍奉我主。求教我數算我的日子，願我選上這不懷冠冕。
年日有多少，年華可老掉，如飛的一生當敬畏主。神教我數算按年日子，願信心堅壯遵主旨意。來讓我展翅，強如香柏樹，餘生侍奉我主。來讓我展翅，強如香柏樹，餘生侍奉我主。喺聖經裏邊咧，有一個好出名嘅神蹟，即使咧我哋有冇返教會，相信咧都聽過，就係咧神將紅海分開，帶領以色列人咧出埃及。當我哋喺生活裏邊遇到困難嘅時候，可能咧呢啲困難就好似紅海咁樣阻擋住我哋。跟住呢一首詩歌咧，佢話俾我哋知道，原來咧喺我哋生命當中嘅困難，從來咧都唔係眼前嘅紅海，而係我哋嘅小信。讓我哋咧用呢首詩歌堅定嘅將信心跨越我哋嘅紅海。前路似沒處可行，後退或有追兵已靠近。無懼神是我的原因，有光誰害怕黑暗？前路似沒處可行，後退或有追兵已靠近。無懼神是我的原因，有光誰害怕黑暗？從前去到現在，神仍掌管主宰，主的愛照亮每個不信世代。神能將海分開，試煉盡都掩蓋，主超過我在面對的紅海，四面攔阻不致怯懦，風中展翅的我，在主安穩裏度過。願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都知道咧，我哋所信所依靠嘅就係呢一位嘅神。前路似沒處可行，後退或有追兵已靠近。無懼神是我的原因，有光誰害怕黑暗？從前去到現在，神仍掌管主宰，主的愛照亮每個不信世代。神能將海分開，試煉盡都掩蓋，主超過我在面對的紅海，四面攔阻不致怯懦，風中展翅的我，在主安穩裏度過。去到現在，神仍掌管主宰，
主的愛照亮每個不信世代，神能將海分開，試煉盡都掩蓋。主超過我在面對的紅海，四面攔阻不致脅落，風中展翅的我，在主安穩裏度過，四面攔阻不致脅落，風中展翅的我，在主安穩裏度過，在主安穩裏度過。今日係聖餐嘅主日，我哋有詩班為我哋獻詩。今日佢哋所獻嘅詩歌係我們聚集主前。出邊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入到嚟主堂裏邊就坐。跟住係讀經嘅時間。今日正道嘅經文記載咗喺馬太福音3章13至到17節。馬太福音3章13至到去17節。讓我哋一同咧去誦讀。當下耶穌從加利利來到約旦河，見了約翰，要受他的洗。約翰想要攔住他，說：我當受你的洗，你反倒上我這裏來麼？耶穌回答說：你暫且許我，
因為我們理當這樣盡諸般的義。於是約翰許了他。耶穌受了洗，隨即從水裏上來，天忽然為他開了，他就看見神的靈仿佛鴿子降下，落在他身上。從天上有聲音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讀經完畢。今日我哋有我哋嘅堂主任李玉蓮傳道為我哋證道。今日證道嘅講題係從天上有聲音，將時間交俾你傳道。弟兄姊妹早晨，願恩惠平安從我哋嘅父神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哋。我哋同心祈禱。全能嘅聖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俾我哋有生命氣息。我哋全感恩嘅心，今日一齊嚟敬拜你。願你嘅話語解開，發出亮光。求聖靈賜俾我哋有明白真理嘅悟性，又將你嘅話藏喺心裏邊，聽道同埋行道。我哋嘅禱告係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門。好，咁咧就今日嗰個經文咧，又係大家好熟悉咯。因為咧喺教會嘅年歷嚟講咧，我哋由耶穌嘅生平開始，就由將臨期啦，我哋就知咗耶穌係預言之中要嚟嘅救世主。知道上帝照佢嘅應許，佢嚟咗啦，聖誕。跟住咧，佢就慢慢就長大咯，係咪啊？所以上次我哋講咗12歲去聖殿，今日係耶穌受洗嘅主日，係紀念耶穌受洗，即係30歲咯。所以咧呢個嘅聖經記載佢嘅生平咧，好快咁就記咗。跟住咧喺成年裏邊咧，我哋用更多嘅時間精力就係綠色嗰度。我哋受咗上帝咁大嘅恩典，靠住聖靈嘅能力要傳福音啊！好，但係今日咧，我哋真係要睇嘅咧，就係關於洗禮。咁等我同大家都重溫一下啦。喺在座當中，可能好多弟兄姊妹已經接受咗水禮啊！我哋而家好中庸之道講水禮，即係話咧浸又得，灑水又得。不過耶穌接受嗰個係浸落水裏邊嘅禮。所以俾一個咁嘅影像大家先。咁我自己咧信主咧，我係嚟自浸禮嘅教會嘅，係浸信會，所以咧乜都要浸落去先算數㗎嚇。咁係個禮儀嘅形式，平安福音堂都係浸禮教會嚟嘅喎。不過大家見到，咦唔係我見到灑水，因為有啲情況之下咧，我哋會用另外一個形式去進行。不過如果你翻嚟呢間教會，人哋問你間教會係做乜，都要答到俾人聽係我哋浸禮嘅教會嚟嘅，就係用一個身體語言啊。如果你經歷過嘅浸禮，去表示我已經與耶穌同死同埋葬，但係又同復活，有一個新生嘅樣式。好啦，咁就問啦，如果你真係已經接受咗洗禮，無論你係第一間教會轉過嚟或者喺度，點計都要上幾堂洗禮班啦。有啲洗禮班幾個月嘅喎，所以你應該好知道，然之後先加入嚟，點解會洗禮嚇？仲記唔記得當年點解咧？係咪俾翻晒傳道，俾翻晒牧師？可能係咯，啲弟兄姊妹話要侍奉咧，要會友先可以侍奉喎。我又想唱詩啦，又加入敬拜隊啦，又想見到崇拜佢哋咁唔夠人手，我又想幫手啦，幫手啊！咁所以咪洗咗禮，做咗會友咪去幫手咯。有冇聽？嗱，我哋唔好駁先，我哋唔好考試。呢個可能都係一個觀念嚟嘅喎，或者係唔係淨係為做嘢嘅？我心真係信噶嘛，咁啊信咪要話俾人聽咯，等於淨係拍拖唔得噶嘛，拍拖去到咁上一日子就有個禮儀啦嘛，咁所以洗禮咪就一個公開嘅禮儀，去話俾人聽呢個我以前可能拜第樣嘅，可能我乜都唔信自己嘅，而家我就淨係信耶穌一個啦，我要做基督徒，咁所以洗禮咧係公開宣告我係一個基督徒啊，咁樣可能再信仰啲咯嗬。咁其實係咪一定要洗禮咧？嗬？乜唔係話信咗耶穌決志祈禱之後，神就與我同在嘅咩？聖靈就喺我心裏邊咯，咁咪神咯。正如今時今日同我哋古代有啲唔同，我哋古代而家叫古代啦，弟兄姊妹就係拍拖，跟住咁上嘅時候就要結婚，跟住生仔啦。而家話哎呀唔使啦，今日簽呢張，下次就簽嗰張，一齊中意咪喺埋一齊咪得咯。啲禮儀嘅嘢唔一定要嘅。嗱，咁所以咧，我哋冇用呢一個唔同嘅概念咧，去代入我哋嘅洗禮，即係話信耶穌係咪真係要洗禮咧？嗰
嗰間教會話要喎，嗰個基督徒朋友話要喎，都係人話嚟嘅啫。神有冇話要洗禮啊？因為耶穌咪做咗好榜樣，你又唔係耶穌，我又唔係耶穌，邊敢咁高攀啊？我哋係凡人嚟嘅啫，佢係神嘅兒子喎，點同啊？梗係有啦，唔通2000年嘅教會真係夠膽亂噏咩？係咪啊？因為耶穌升天嘅時候係咁樣講低佢嘅吩咐㗎。佢講俾在場嗰啲睇住佢升天嗰啲話，第一佢一定會再翻嚟。喺佢未翻嚟之前，大家唔好放慢手腳，要做嘢。做嘢點咧？要去。但係當時嚟講，佢哋被迫害好驚啊！耶穌都俾人逼死啊！佢話唔緊要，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已經賜咗俾佢啦。你睇下，死都唔可以捆綁佢，復活咗啦。咁然之後，耶穌就升天啦，叫我哋做乜嘢啊？叫萬民成為佢嘅門徒。所以弟兄姊妹，我同你係基督徒，基督嘅門徒。師傅做乜，我哋咪學師傅做乜咯。師傅講真理，師傅講福音，佢就將呢個任務大使命交咗俾我同你啦。咁未完喎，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所以我哋呢一個眾教會有嘅洗禮咧，係根據聖經嘅吩咐去做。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即係等佢好清楚認識，佢而家認識信靠呢個係三一嘅真神，唔好入錯教，唔好去錯會。未完喎，弟兄姊妹，所以如果你停留咗你喺洗禮嗰度咧，快啲的起心肝啊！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耶穌嘅吩咐喺晒邊度？喺晒本聖經嗰度咯。如果洗咗禮之後，通常咧初信至到洗禮咧就非常熱心、非常勤力嘅。日子越耐咧，就越放慢啦。跟住就好多原因藉口咯。耶穌話：我哋要學聖經㗎，用任何嘅方法，你翻嚟查經，翻嚟主日學，自己讀聖經，任何嘅方法，因為咧咁樣我哋先會肯定，先會知道，他就常與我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啦，咁所以咧今日講耶穌嘅洗禮，都講我哋嘅洗禮啦，因為耶穌都升埋天啦，等佢再翻嚟啫。今日可能啲洗禮唔係浸落水裏邊啦，有啲教會就直情唔需要浸池嘅，係用灑水嘅形式去表達。如果我哋知道都明白咗，無論點樣嘅水禮，都係表示一個宣告個身份，我哋就唔需要太執着啦。各處鄉村各處例，甚至有啲係去海灘浸嘅添。我就去過西貢咧，有個學生洗禮咧，咁我就見識過一次，即係行去海裏邊洗禮啊。咁咧就洗完之後咧，個執事咧就攞住個聖餐咧就行出去，咁啊喺海中央食聖餐。哇！呢個都係非常之深刻。咁我自己都係浸禮嘅教會啦，所以我都覺得呢一個禮都係一個非常之深刻，即係記一世。咁所以咧，如果呢一個嘅洗禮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係一個咁重要嘅價值，我都咁忠告啦。弟兄姊妹，如果你已經信咗耶穌，賣下告白先，做乜唔快啲去決定接受呢個洗禮，公開宣告你嘅身份呢？做咩咁隱藏呢？咁於是好多嘢諗，唔緊要，我哋有諗嘅空間嘅。不過先要話俾自己聽，我真係信佢，我就要洗禮噶啦，要宣告噶啦。呢個係聖經嘅教導。呢個聖經教導，當然個過程都係需要等候。好啦，我哋去翻耶穌呢度啦。如果人係要洗禮，耶穌當日點解佢都要洗禮呢？嗱，我哋慢一慢呢度先，因為咧好快脆你有晒答案噶啦。喺馬太嘅記載裏邊，今年我哋嘅經課咧主要係馬太福音為主嚇。就當下耶穌從加利利嚟到約旦河，就去揾約翰。嗱，呢個約翰就係大概半年嘅表哥啦，咁咧就要洗禮喎，哇，好主動喎，去接受洗禮喎，係啊，如果你想洗禮咧，你要主動出聲㗎，如果唔係人哋點知你個心諗啲咩咧？一陣間問多幾次又驚你有壓力，係咪啊？咁所以咧，佢係想主動去接受呢個洗禮。嗱，我哋記得啊嘛，耶穌佢喺埃及嗰度 BB 嘅時候走難，跟住就去咗加利利。呢一個省拿撒勒城裏邊咧長大嘅。上次我哋講佢12歲就係南下去到耶路撒冷去聖殿敬拜啦。轉眼間佢就已經30歲啦。你見到藍色呢航拍真係好啊，仲更加立體啊個圖嚇。呢條就係約旦河啦。當時施浸約翰呢，佢嗰個嘅傳福音咧，就喺約旦河一帶咧去接受呢個嘅洗禮。
即係去施行呢個洗禮。咁耶穌就遇上表哥，成條河咁長。如果我哋而家去旅行咧，就有啲嘅點咧，都即係宣稱係話當日耶穌洗禮嘅地方。咁但係咧，與其去拗係嗰點啊，定係200步之後嗰點咧，不如我哋去確認係咪發生過呢件事先。所以去聖地或者睇呢啲考古咧，我哋只會相信一樣嘢。如果經過2000年，一代一代嘅人都係咁講落嚟，可能個點未必真係喺嗰度嘅，係一個紀念嘅點都可以嘅。不過個事就係真實喎。咁所以咧，我去嗱約旦河好長，話長唔長短唔短啦，隻腳都要行好多嘅。咁咧就有一個咁嘅點，都好多時候咧旅行團都會去睇，就話宣稱可能當日咧耶穌就喺約旦河呢一個位置裏邊咧去洗禮。咁你話嚇得咁少水，唔夠浸喎？經過2000年啦，你知唔知啊？死海都就嚟乾啦，即係我哋嗰啲鹽咧，嗰啲鹽嗰啲facial啊、面霜嗰啲咧就嚟啲，即係唔夠，因為成個海地平線嗰啲水啊嚇，即係我哋俾即係蒸乾咗啦。所以耶穌當年佢就喺約旦河某一個點去接受咗呢個洗禮，係公開。既然係公開，就有好多目擊證人，亦都後來佢收咗啲入室弟子。就將佢啲生平好重要嘅事情咧，去記低落嚟，所以我哋今日先知道。好啦，佢要去受約翰嘅洗禮，我哋知道阿約翰拒絕佢嘅喎。點解咧？我哋教會若果有人洗禮，我哋應該好歡迎先係嘅喎。嗱，點解咧？我哋就要先知道究竟呢個撒加利亞嘅仔約翰，佢喺曠野，正話就係沿住約旦河周圍去傳福音，然之後嗰個人信咧就順便洗㗎啦，唔使搭浸池嘅。我哋要搭個浸池係咪啊？因為成條河咁長，佢周圍係傳福音，咁有人信啦，咁咪洗禮咯。所以我哋要用啲時間知道，究竟阿約翰所講呢個宣講悔改嘅洗禮，洗罪得赦，係一個咩嘅洗禮？呢個洗禮，我哋人相信咗神係咪要做呢？耶穌點解佢會做呢？呢個都係需要我哋去思考一下。係啊，歷史裏邊耶穌咪做咗咯。但點解佢會做呢？於是我哋就話：記得應該洗禮班話耶穌做好榜樣啊嘛，咁咪跟耶穌，咁都係一個榜樣。不過終歸嚟講，如果你知道當日耶穌接受約翰呢個係咩洗禮呢？耶穌唔應該做，因為呢，阿約翰、耶穌佢哋都身為猶太人，猶太人好緊張嘅係咩呢？律法，所有同律法違背嘅就叫罪。得罪上帝咧，就要用一啲行為去表示一個悔意，例如獻祭咯。咁而亦都唔係淨係得約翰一個人去施行浸禮啊。佢哋呢個浸水禮咧，亦都係其中一個表徵，就係如果係先知或者係神嘅僕人去施行呢個禮儀咧，係因為禱求上帝去赦免呢個人嘅罪。咁所以咧喺當時嚟講咧，呢個施浸禮咧係一個公開表示認錯，然之後悔改。悔改喺原本嘅文字嚟講咧係轉向，即係我以前咁樣做係唔啱，我而家兜翻行翻正路。原本嘅意思係咁樣。咁所以當阿約翰一路咁講悔改嘅洗禮，邊啲人應該去接受洗禮？邊啲人認罪呢？因為當時嚟講喺羅馬政府嗰個嘅管理之下，佢哋做生意啦，佢哋通商或者係文化嘅交流啦，條條大路通羅馬啊嘛。咁所以呢，有機會喺呢啲咁敬虔嘅猶太群體裏邊呢，佢沾染咗一啲外邦嘅説話啦、文化啦、信仰，可能違背咗律法嘅，可能嗰次安息日唔知做咗啲乜嘢嘅，咁啊要懺悔咯。咁所以呢，就要認罪。有個悔意，以後安息日咧我就乜都唔做噶啦，我唔會去煮嘢食噶啦，我唔會去做任何嘢啦。即係呢啲都係律法嘅條件嚟嘅，或者係我去咗做生意，冇供養父母嚇，冇對父母好啲，陪佢食飯，我不孝啦。於是所有犯咗律法嗰啲，咁你話呢啲都算呢啲十誡係你識啊嘛？有啲我哋唔係好熟嗰啲，例如隻牛放咗出去唔覺意，佢隻牛角整傷咗隔離個鄰居，我又冇賠償。喺律法裏邊好清楚講明嘅喎，哇！嗰次我有皮膚病啊，周圍走，冇喺屋企裏邊去好好地守規矩去自潔，所有嘅罪都需要有一個悔，有一個改。仲有啲行為上，例如嗰啲稅吏收多咗稅咧，好似我哋認識嗰個矮仔嘅撒該啦，或者呢個寫聖經嘅，我哋今日讀馬太，
馬太做耶穌嘅徒弟之前都係稅吏嚟㗎，個行規係收多啲㗎，落袋㗎。咁所以如果喺個行為上面、生活上邊或者倫理裏邊有啲咩罪呢，就會去聽呢啲嘅福音。而約翰就係其中一個講福音嘅人。嗰啲人若果心裏邊受咗感動，就會行出嚟。約翰，我知道唔啱啦，請你幫我奉上帝嘅名施行呢個洗禮啦，浸咗落去。約翰就話俾你聽，以後唔好再呃人啦，翻屋企啦。所以如果呢一個嘅洗禮係一個認罪悔改嘅洗禮，做乜耶穌要做啊？都話咗耶穌冇罪噶啦。所以原來聖經有交代㗎。路加醫生好詳細話俾我哋聽，約翰嘅宣告福音同埋悔改嘅洗禮係要應驗以賽亞書上邊所講。咁以賽亞書第40章呢，就係大概講喺曠野有人會預備救主嘅路，修直佢嘅道，然之後就話凡有血氣嘅都要見神嘅救恩。所以點解耶穌要接受個洗禮呢？或者佢要應驗聖經所講嘅？不過你話點都解決唔到，咁佢冇罪做乜受洗？耶穌降世，我哋講過啦，佢唔係一空降跳落嚟就30歲噶嘛，佢係選擇願意成為一個真真正正人嗰個成長嘅過程。佢成為一個胎喺瑪利亞嘅肚裏邊孕育，然之後出生，佢慢慢嘅成長，佢要俾瑪利亞呢個肉身嘅阿媽湊大，佢經過佢嘅少年嘅階段，會有討論嘅過程，佢會慢慢長大，有家庭，好多好多嘅嘢，所以佢做咗個人。聖經話咩？人都犯了罪，虧缺咗上帝嘅榮耀。所以佢呢個榜樣係俾我哋人啊，俾呢班人去睇，人就係有罪性，人就係要喺上帝同埋人面前宣告我不會再犯，認罪悔改。所以佢係用一個身體語言，一個禮嘅方法去進入個水裏邊，表示一個潔淨，係一個真係榜樣嚟嘅。另外一個更加深層嘅就係最後3年後佢死啦，佢以一個罪犯嘅身份被判死刑，但係佢冇罪噶嘛，所以我哋好知道耶穌係幫我哋頂咗嘅。所以罪係要洗禮，耶穌就宣告一樣嘢，佢將要承擔咗我哋所有嘅罪，所有嘅罪。所以罪嘅人要悔改，接受呢個悔改嘅洗禮。如果係咁嘅話，今日我哋再反思我同你受嘅洗禮，應該係呢種洗禮。所以如果你仲記得當日收花、當日影相，好開心，呢個印象係值得記憶嘅。但係我哋若果要我哋嘅信仰走得遠，走得夠深度，我哋要存感恩嘅心。多謝上帝接受我呢個曾經好多岩巉，以為自己好 OK。咁你話係喎，其實真係幾 OK 喎，我都冇行差踏錯，老師都話我乖，啲同事都話我好嘅喎。因為我哋人人起碼有一宗罪係需要悔改洗禮，就係我哋唔認神。喺我哋信耶穌之前，喺我哋洗禮之前，我哋都唔當佢係神。就算我哋聽晒呢啲故事，我哋識得背晒，讀教會學校背晒佢嘅生平，我哋唔當佢係神，唔當佢係主。呢個就係世人都犯咗罪，虧缺咗上帝嘅榮耀。所以我哋接受嘅係一個悔改，就係當我哋決志嘅時候，當我哋洗禮嘅時候，我就宣告，無論你睇我幾好，我睇你幾好，但係喺神眼中都係唔好。罪就係不好啊嘛，係不正啊嘛，我要修正翻，我要向翻上帝去行。所以呢一個係耶穌喺佢嘅生平裏邊一個點，就想話俾我哋聽，如果我哋真心認罪悔改，歸向呢一個咁愛我哋嘅救主，我哋要公開認佢，我哋公開話俾人聽，我哋接受呢個救恩。好啦，咁講咗嗰個洗禮，我哋再去翻當時嗰個歷史裏邊，耶穌就走去同阿表哥講，我都要洗禮。咁馬太又記載得好仔細嘅，約翰話搞錯咗，等於我哋未來我哋4月有洗禮啦。所以如果大家你係參與，或者你知道嘅弟兄姊妹咁都係有時機，不如都洗禮啦，咁就快啲報名啦，就嚟上堂啦，係咪啊？咁就知道邊個係施浸牧師，邊個係接受浸禮噶嘛，兩個角色唔可以對調噶嘛。約翰就話你叫我同你洗禮，呢
應該你做施浸牧師同我約翰洗啊嘛，係咪啊？我約翰就算係一個先知，就算傳福音嘅人，都係人啊嘛，所以咪罪人咯。咁你係神嘅兒子，因為家族裏邊30年都唔知佢咩身份咩，係咪啊？咁冇理由我同你洗啊，咁冒犯神個仔喎，點會有罪啊？使乜潔淨啊？所以耶穌就話：我們理當這樣盡諸般的義。我哋好熟呢個金句嗬。咁義咧喺原文裏邊都有個禮儀嘅意思。咁所以你或者可以講，無論呢度約旦河嘅水，或者我哋浸池嘅水，或者嗰幾滴嘅水，都唔係真係會洗淨，冇洗潔精。但係個意義咧，呢個禮咧嘅宣告就重要啦。所以耶穌知道嗰陣時阿約翰唔係好明嘅，後尾你再睇嘅聖經咧，佢就明白晒啦。咁咧就你俾我做啦。所以耶穌喺當時嗰啲鄉里就見到個30歲嘅約瑟個仔咯，瑪利亞個仔咯，佢咪做翻一個人應該做嘅嘢咯，就係向神去認罪悔改，然之後轉向神，佢就做咗呢一個榜樣。所以我哋好多時候上洗禮班都會提大家，耶穌都做，我哋憑乜嘢夠膽唔做呢？咁佢就係想話俾我哋聽係咁嘅。好啦，知咗之後呢，聖經嘅記載，馬太、馬可、路加都有記載喎。當時去洗禮嘅阿約翰同好多人洗禮噶嘛，阿耶穌今日嚟，佢之前都做咗好耐洗禮嘅牧師啦，係咪啊？咁然之後呢，之後都會同好多人洗禮啊嘛。所以聖經嘅馬太記載話，眾百姓都受了洗，就係正話嗰種個意思嘅洗禮。耶穌也受了洗。咁如果耶穌係冇罪，咁人係當佢普通一個30歲嘅人一個，咁咪冇分別咯。好似我哋有時當耶穌朋友到咧，冇大冇細。咁所以咧，喺呢個洗禮裏邊咧，天父咧用咗3個方法去證明佢係最獨特嘅。我哋唔可以扮話我哋都係咁樣，因為我哋唔係神嘅獨生子，我哋唔係神嘅獨一無二嘅救世主。睇下咯，可能你識背嘅嗬。第一就係3位嘅聖經作者馬太、馬可、路加都寫，當耶穌受咗洗，隨即從水裏上來，天忽然為他開了。阿馬可話天裂開了，路加話天就開了。所以冇辦法啦，因為我去唔到2000年前呢嗰個景象，咁呢啲圖畫都去最盡噶啦嚇，即係天開咗。有時我哋去旅行咧，見到好靚嘅風景咧，影翻2張相啊，或者有時天色好都會見到呢啲情況啊。我哋就會有時我都會想像天開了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冷靜啲去睇咧，其實係啲雲好靚啫。如果我哋喺架飛機度睇到，其實係雲海嚟嘅啫。所以唔好是但講話見親呢啲天開了咁樣嚇親人係咪啊？成日見到咁靈異嘅，即係話喺當時嚟講，如果喺約旦河嗰班觀禮嘅人，即係耶穌洗禮都有好多人觀禮噶嘛，係咪啊？或者係施浸約翰自己所見到個天，其實同佢哋平時喺約旦河見到個天一樣嘅啫，都係嗰啲雲，都係嗰個藍色，都係嗰個白色啫嘛，個太陽都係咁樣冇變噶。所以呢個一定係個異象。而呢個異象當時究竟有幾多12門徒當中，佢哋已經跟咗約翰同埋耶穌咧？冇絕對嘅數據，不過肯定有，因為有啲人係初初跟阿約翰做即係認約翰做師傅，跟佢聽佢嘅，後來就轉咗跟耶穌師傅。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第一手嘅資料一定係約翰嘅資料，因為佢係個施浸者啊嘛。另外一個第一手資料嘅就係耶穌自己咯，因為佢係師傅嚟噶嘛，佢後尾收徒弟，點止淨係講福音書咁少嘢啊？佢好多嘢同佢哋講噶，所以呢一個嘅經驗，天係開了。究竟耶穌點解喺佢嘅洗禮裏邊有呢個景象呢？我哋要對多啲嘅聖經嘅唔同嘅認識。天係咩地方？係上帝嘅寶座。天係嗰位創天造地嘅主權嘅範圍，生命嘅掌控者。佢而家差遣咗佢嘅獨生子嚟到成為一個生命，一個人。呢個天開了，就係對於耶穌啊，呢個就嚟3年後會死啊，完成任務呢個人呢，一個好大嘅肯定，就係天父對佢嘅肯定，為佢打開。我哋呢度行入嚟嘅時候，剛才大家經過門口入嚟，當我哋崇拜嘅時候，打開個門。跟住你卡住咗喎，原來今日咁啱塞車遲咗少少，
咁於是就要等敬拜完之後咧，開埋第二個門先進入嚟。所以開了就係一個接納進入，而家係個天開了，係天父去確認佢嘅身份，呢個係我個仔。呢個就係嗰個獨生子，所以如果我哋即係有機會去見到一啲洗禮咧，話個天好靚喎，好似個天咧知道我今日洗禮為我而打開咧，咁有少少高攀咗自己啦。因為呢一個絕對係耶穌經驗到上帝對佢嘅確認，但係我哋都可以講，我洗禮嗰日天氣好好，個天好靚都係嘅。但係呢個天好靚同你嘅洗禮其實係冇關係咯，因為個天成日都可以好靚。但係呢一次耶穌洗禮嘅時候，天為他開了，佢就好肯定，所以佢要話俾啲徒弟聽：我洗禮嘅時候，天為我開了，所以同你哋普通平民百姓嗰啲係不一樣，係不一樣。好啦，第二個耶穌也受洗，有啲咩特別嘅情況呢？又係啦，畫唔到係咪啊？我哋教會嗰個 icon 都係隻白鴿，我成日都欣賞呢個設計，好靚，我好中意隻白鴿。我哋平安嗰隻白鴿。點解一個阿馬太就話神嘅靈彷彿鴿子降下落在他身上？我專登幫你畫咗個他字，個他係講耶穌啊。然之後馬可同埋路加咧都係咁講，聖靈彷彿鴿子降在他身上。阿路加醫生話聖靈降臨在他身上，形狀彷彿鴿子。大家留意彷彿即係好似咋。所以咧，我哋可以繼續畫隻白鴿或者鴿子去代表聖靈降臨，因為聖靈係見唔到噶嘛，靈係點可以用肉眼見到咧？你都用啲方法去表達出嚟噶嘛，可以係咁，但係唔係等於係彷彿，亦都係。所以歷代以來咧，我哋有時放啲平安鴿啊，或者係見到白鴿就覺得好平安、好祥和嘅感覺，所以就用咗呢一種嘅飛禽去表示當時嗰個平安個感覺。就臨在他身上，即係話呢一個嘅聖靈係臨在他身上，聖靈係上帝嘅能力。不過當你咁睇嘅時候，正話咪話耶穌升天嘅時候吩咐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去為人施洗嘅。而家夠唔夠父子靈三個齊晒啊？聖父喺個天度，天開了。聖靈如鴿子落喺耶穌嘅身上，邊個係聖子啊？咪耶穌咯。上帝好想同我哋去宣告洗禮，我哋係認罪悔改，公開承認我哋嘅信仰，係一個好重要嘅見證同埋禮儀。但係耶穌嘅洗禮，佢表徵住除咗教我哋學佢要接受信而受洗呢一個嘅禮儀，仲想話佢唔係同我哋一樣。上帝想話三一真神嗰個救恩嗰個恩典就係完全嘅臨在喺耶穌嘅身上邊，係同呢個洗禮水上嚟嘅時空，聖父、聖子、聖靈係喺埋一齊。所以耶穌嘅洗禮係要宣告我哋洗禮，我哋信嘅係一個點樣嘅神。仲有一樣嘢就今日我攞咗嚟做題目啊！從天上有聲音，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我的愛子，我喜悅你。路加醫生話：我的愛子，我喜悅你。當然啦，呢個聲音梗係要俾個當事人聽到啦。天開咗，咪同耶穌講咯，係咪啊？咁所以究竟呢幾本福音書係當時阿施浸約翰聽咗，跟住同翻後來啲徒弟講，定點呢？一啲都唔重要，弟兄姊妹。成本聖經都係上帝嘅靈感嘅，使乜計邊個講俾邊個聽啫？係上帝批准寫低啲乜嘢，嗰40幾個聖經作者就寫低佢。所以關於耶穌嘅生平咁大件事嘅福音書，一定係上帝去帶領住呢幾個聖經作者馬太、馬可、路加、約翰，好好地去寫低一啲上帝要佢哋寫嘅説話。所以三個嘅表徵就係耶穌洗禮嘅時候嘅表徵。所以可能我哋都成為上帝嘅兒女，有時我哋高興得滯都以為，哇！我洗禮嗰時啊，個天啊好好天氣啊，好似為我而打開啊，跟住我好感動啊，一世都好感動啊。其實咧，你信耶穌嘅時候，聖靈已經進入你心裏邊。記得聖靈唔係一個 feel。哎呀，今日好有 feel，就覺得信得好澎湃。哎呀，好耐冇 feel 啦，好冷靜，好沉靜，冇晒興趣睇聖經。聖靈唔係一個感覺感情，由得你差遣嘅。
聖靈係隨佢嘅心意去帶領我哋，去俾恩賜我哋，去保守我哋嘅，係神嚟㗎聖靈。而聖子耶穌去降世係做一個平凡嘅人，佢更加想話俾我哋聽，佢同我哋唔一樣。雖然佢嘅人生嗰33年好似一樣喺肉體上，但係由佢嘅洗禮，因為佢開始出嚟傳道啊，佢話唔一樣。所以聖經好詳盡嘅記低咗耶穌呢個洗禮嘅特徵。我哋再睇一睇，如果係咁不一樣嘅話，究竟呢個天上嘅聲音對我哋有幾重要呢？後來喺約翰福音就寫低咗施洗約翰嘅見證。嗱，搞清楚，兩個都叫咗 John。約翰福音就係耶穌個徒弟約翰寫嘅。第一章呢，佢係講緊道成肉身，跟住就講施洗約翰，即係佢表哥嗰個洗禮啊。嗰度有提到㗎，就係話咧施浸約翰啊，後尾同翻嗰啲都信耶穌係救主嘅人啦，我哋今日叫基督徒係咪啊？同我哋講翻呢啲嘅經歷啊，當日3年前佢嚟洗禮嘅時候，我話唔同佢洗，佢係要我同佢洗啊。跟住佢仲講咗話要盡諸般的義，哇！跟住天好似開咗，好似開咗，聖靈彷彿鴿子，跟住好似聽到個聲音，佢係我個愛子，即係咁多人嘅洗禮，得佢係獨生子，有咁嘅印象啊。而點解佢咁夠膽肯定冇搞錯呢？除咗佢家族裏邊知道呢個表弟係上帝感人瑪利亞生出嚟，佢更加原來之前呢係有神嘅話臨到佢，就話佢看見聖靈降喺邊個接受洗禮嘅人身上邊，佢就係神嘅兒子。所以施浸約翰話佢同咁多人洗過禮啦，得依個耶穌係有聖靈好似鴿子咁降喺身上邊，所以佢係神嘅兒子。所以後來佢有啲徒弟話：阿師傅，我哋想跟耶穌去跟耶穌啦。所以我哋傳福音呢，我哋最緊要叫啲人跟耶穌、拜耶穌，呢個係我哋期望嘅。好啦，天上邊有聲音，有幾重要呢？我哋睇下喺耶穌嗰個生平裏邊，我同你都知嘅嗬。天上邊唔係隨便發聲，所以如果我哋話：哎呀，我今次靈修完祈禱咗，好似好耐冇聽過耶穌把聲咯。嗰次我靈修，好似覺得耶穌同我講説話喎。嗱，你哋太靈異咧，成日半夜又見到白衫啊，間中又聽到佢同你講嘢咧，可能要同你變靈先得啦。都話咯，聖靈唔係 feel 嚟嘅，唔係感覺嚟嘅。不過有時佢會喺我哋軟弱或者需要嘅時候咧，俾我哋覺得即係好似用而家嘅説話，好似好感動、好深刻。對於一首詩歌、一段經文，有時佢會咁幫助我哋咧，喺個信仰裏邊掌握得好啲。但係並唔係冇感覺就冇聖靈，並唔係冇感覺就唔使睇聖經。聖經都係一堆文字嚟嘅。既然上帝話要讀聖經，咁咪讀咯。所以天都為他開了，天上嘅聲音由佢出世已經有㗎啦。你記得嗎？喺路加嘅記載裏邊，當耶穌降生嘅時候，天軍天使唱乜嘢啊？你識背嗬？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上帝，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已經天上嘅聲音肯定，雖然咁多個 BB， 呢個先至係真命天子，好清楚確認佢身份。所以逢親天上嘅聲音要講嘅，上帝都係想我哋知道啲好重要嘅嘢。跟住就係洗禮啦，就係天上邊有聲音話：這是我的愛子。神嘅愛子救世者得一個獨生子，然之後好快脆就係佢登山變像。佢登山變像嘅時候就揾咗3個尖子去陪佢啦。彼得、雅各、約翰又係瞓咗覺啦，一攰就會瞓覺係咪啊？但係後來佢哋明白晒啦，佢哋喺嗰時懵懵鬆鬆嘅時候，見到耶穌發光，哇！仲想話搭3個棚喺度啊，係咪啊？諸如此類。後尾天上嘅聲音點講啊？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所以就算攰眼瞓都要嚟敬拜同埋聽上帝嘅説話㗎。咁眼瞓都仲聽到上帝嘅説話。所以如果上帝真係要同你講嘢咧，你走唔到㗎。有一啲好重要嘅指引啊，啲大件事啲嗰啲嚇，揾學校啊、揾工啊、揾配偶啊，即係諸如此類，移唔移民啊，好大件事嗰啲。如果你真係經過祈禱咧，你想天父帶你行條啱嘅路咧，佢一定會帶你嘅。聽
所以咧，呢三個瞌眼瞓嘅徒弟咧，就聽到天上嘅聲音話咧，除咗好似洗禮嘅時候講話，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你哋要聽話，要聽耶穌話。呢個就係喺耶穌在世嘅時候咧，天上有聲音說，聖經裏邊好明顯嘅記載。咁可能你當耶穌講嘅説話都係從天上嚟都得嘅，不過真係個天去講咧，就係呢幾個記錄。跟住去到幾時先再有天上的聲音咧？啟示錄嗰陣時，阿約翰呢個門徒就被放逐去拔摩島。喺啟示錄，佢就聽過好多次，我聽見從天上有聲音。呢度第14章所記載嘅第一個就係聽到新歌啊！哇，同天使唱歌，所以我同你第時都要加入呢個天堂詩班，就唔好驚唱歌咯喎，係咪啊？但係當時到時唔使驚嘅，因為咧上帝會同我哋改換咗所有最美好嘅嘢。不過約翰先睹為快，喺天上嘅聲音就係讚美上帝嘅聲音。然之後天上嘅聲音就係確認每一個屬於佢嘅人。呢一段好多時候喺安息禮拜我哋會讀嘅，就係喺世上勞苦嘅人息勞之後咧，係歸主，佢所做嘅一切嘢係跟住佢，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努力加油所做嘅嘢，第時我哋天父都會同我哋講一聲又忠心又良善，翻嚟屋企啦。呢個就係天上嘅聲音，藉住耶穌嘅降世一路嘅發展，去對於我哋每一個信徒嘅鼓勵，就係話神係每時每刻都想話俾我哋聽，佢喺度，佢係與我哋同在。靠邊個呢？藉住耶穌基督，希望藉住今日呢一個耶穌洗禮嘅經文，再一次去激勵我哋，去喺我哋基督徒呢個身份上邊，我哋做合上帝心意、神所喜悅的。我哋同心祈禱，主耶穌，我哋好感謝你，道成肉身，成就咗救恩，使我哋有永生嘅盼望。父神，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兒女嘅名分，我哋能夠因信稱義。求你幫助我哋，將你嘅話藏喺心裏邊，幫助我哋行事為人得蒙神嘅喜悅，學效耶穌基督嘅好榜樣，喺生活裏邊見證神，去回應你嘅大愛。我哋嘅禱告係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門。好，咁今日咧就係第二個主日。第二個主日咧，我哋教會咧係聖餐主日，所以若果你係已經接受咗洗禮嘅弟兄姊妹，我哋歡迎你同我哋一齊去接受呢個聖餐。如果你仲未信耶穌，你仲喺度考慮緊嘅，咁請你靜坐觀禮啦，唔需要參與。如果你信咗耶穌，不過未接受洗禮，同樣請你都係安坐去觀禮。聖經裏邊提醒我哋，每逢我哋食呢個餅、飲呢個杯，係表明我哋紀念耶穌嘅死，係同我哋有關，係為我哋而死。我哋更加存在一個盼望，就係佢一定會再翻嚟。我哋等佢翻嚟。我哋照耶穌嘅吩咐，喺等候嘅過程裏邊，我哋常常聚埋一齊去守呢個聖餐。當守呢個聖餐嘅時候，我哋要小心，就係若果唔按理吃主嘅餅、喝住嘅杯，係干犯主嘅身、主嘅血，佢為我哋所付嘅贖價咧，我哋唔好干犯。一陣攞到個餅或者杯嘅時候，大家先安靜喺你個位置裏邊，稍為嘅默禱去思想。人應當自己省察，然後先食呢個餅、飲呢個杯，否則我哋就分辨唔到係吃喝自己嘅罪定係主嘅身體。所以大家預備好你嘅心，一陣間執事咧會先派餅。
請問有冇已經接受咗洗禮嘅弟兄姊妹未攞到呢個餅呢？如果有，請你舉手，我哋執事送俾你。喺當晚佢哋食嘅時候，耶穌拿起餅嚟祝福，我哋同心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因為你為我哋道成肉身，你經歷人嘅生同埋死，但係你嘅死係為我哋而死。我哋全感恩嘅心去多謝你賜下救恩。主耶穌，你話你係生命嘅糧，我哋多謝你，我哋願意去領受你所俾我哋嘅糧，領受呢一份嘅力量，以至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我哋能夠見證你。主啊，我哋全感恩嘅心去多謝你，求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耶穌話：你哋拿着吃，這是我的身體。我哋一齊去紀念耶穌。接住我哋會派杯。請問有冇已經接受咗水禮嘅弟兄姊妹未攞到個杯呢？如果有，請你舉手。喺當晚飯後，耶穌又拿起杯來，再一次嘅祝謝。我哋同心再一次禱告。主耶穌，多謝你為我哋流出你嘅寶血，捨去你嘅生命，以致你將我哋買贖。今日你俾我哋有新嘅生命，求聖靈幫助我哋喺行事為人上邊與我哋蒙召嘅恩相稱。你幫助我哋能夠討神嘅喜悅，成為神所愛嘅兒女。主，我哋全感恩嘅心去多謝你所付出嘅，求你幫助我哋能夠回應你嘅愛。多謝你聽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主耶穌話：你哋飲呢個嘅時候，要記得呢個係佢同我哋立約嘅血，為我哋流出嚟，使罪得赦。我哋一齊去領受紀念耶穌。
成請主席。跟住係奉獻嘅時間，奉獻呢係我哋對神愛嘅一種回應。喺我哋奉獻嘅時候呢，我哋唱一首嘅詩歌《最好的福氣》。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渴想一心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被世間撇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意參付，愁悶慨嘆變作歡呼。人海中多昏暗迷糊，但我的心始終堅固，投靠你便覺恩典豐富。也許心中感痛悲，甚至失去了力氣，讓我抓緊你熱戀的手臂，攜着我再振翅高飛。人海中雖顛沛流離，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全賴有着你，才令這生極美。讓我哋一同嘅為現今禱告。親愛天父，我哋咧感謝你，先賜我哋咧有充足足夠嘅金錢，我哋奉獻嘅微小嘅，求主你悅納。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字祈求，阿門。跟住係每週金句嘅時間，讓我哋咧一同咧去到誦讀2次。好，預備起。耶和華的聲音大有能力，耶和華的聲音滿有威嚴。詩篇29篇4節。耶和華的聲音大有能力，耶和華的聲音滿有威嚴。詩篇第29篇4節。好，跟住係家事報告嘅時間，將時間交俾今日嘅當值執事古偉昌執事。各位午安，咁好高興啊！今日有一位新朋友就係歐傳道，咁佢係李傳道嘅朋友。我哋歡迎你。2026年教會嘅主題係，我哋一齊讀啊！真理之光燃亮心靈，目標係藉真光照明幽谷，傳真理燃亮生命。主題經文係光明所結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公義、誠實，總要何為主所喜悅的事。以弗所書5章9至10節。好，2026年嘅獻花表咧已經張貼於報告版啦，歡迎填寫。2026年咧1至6月咧，我哋有聖經研卷研習，歡迎咧報名。咁咧主日學咧就好似今日咁咧，我哋都會有喺上午啦10點至20分啦，至到11點15分咧，我哋都有我哋嘅合班。咁啊個專題咧就係與神同行的人。咁啊講員咧就係李傳道。咁2至6月咧有仁愛班啦，係智慧人生，就係講真思全白嘅，同埋耶穌嘅部分。咁和平班咧有創世紀、以賽亞書。建一班咧就係講彼得前後書。
建議班就係士師記同埋路德記。咁1至6月咧，我哋亦都有週間查經嘅，就每月嘅1、3嘅週5下午咧2點半，講提摩太前書同埋後書。2至6月咧有查經小組，就係每月嘅2同埋第4個週5上午11點半，就係講雅歌嘅。咁另外就係關於團年飯嘅宣佈啦。2026年2月8號主日咧，下晝1點鐘，我哋有團年飯，地點就係樂華商場嘅德星酒家。咁收費就140蚊，就係65歲140蚊，或者100蚊咧就係65歲或以上，4至12歲以下嘅。咁費用咧就請交俾施永輝執事或者廖幹事。截止報名嘅日期咧就係1月18號。呢個就係我哋嘅家事報告啦。咁今個月12月份嘅財政報告咧，見到盈餘有20.8萬嘅。咁奉獻啊，建堂奉獻同埋宣教奉獻咧，亦都見到喺熒光幕上邊啦，同埋結餘都大家可以參與。咁跟住就係代禱事項啦。咁首先林傳道喺1月12號咧入院進行前列腺癌切除手術，求主保守。另外有肢體係有病痛嘅傷患嘅，例如有髕膝關節，求主保守康復啦。有吳阿妹、梁信儀同埋蔡錦谷，求主咧保守週間福音預工。盼望咧參加者認識基督信仰，參與教會聚會。我哋有福音粵曲班啦、養生活力操啦、下午茶聚啦，歡迎大家參加。另外咧，求主垂憐，我哋仲有保守傷者、死難者嘅家屬、善後及援助，同埋重建家園等等需要大家代禱嘅。例如有人禍上面嘅大埔嘅宏福苑1月26號嘅火災，同埋瑞士酒吧嘅1月2號火災。另外就有關戰禍嘅烏克蘭啦，喺俄羅斯啦、加沙啦同埋以色列裏邊嘅發生。好，跟住咧，我哋祝禱，請李玉蓮傳道咧上台為我哋祝禱，有請各位起立。請憑信心領受從上帝而嚟嘅祝福。願神嘅愛子耶穌基督嘅救恩臨到你，願聖靈賜俾你力量，引導你為主作美好嘅見證。又願天父嘅慈愛、主耶穌基督嘅恩惠與平安、聖靈嘅感動與帶領，常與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各位請坐，請默禱，直到琴音完畢後方可離座。